哥哥，今日最打咩菜式啊？雞啊，今日嘅豬腦雞啊，今日有幾位台訂啊？今日有5位菜啊，4位菜訂嘅，有位菜打包嘅。有冇做到台式咯？冇啊，佢打包就8折喎。係啊。係咪諗住請多個人啊？係啊，諗住揾到有半兩對，揾第啲錢啊。我睇網上，喺網上招咯喎。嚇？喺網上招咯喎。揾佢啊！蒸下、炒下、燜下呢啲嘢，即係要熟手嗰啲。係啊，學手嚟。要晚9、4點到晚9、9點收工。訂咗市啊，訂咗晚市啊。有冇限男女嘅？啱啦，女扯呢啲啊。即係只要係男為主。係啊。好。喂。辛苦啦。啊，記下啲數啊，大家清清楚楚啊。嗯。數目要分明先得㗎，明唔明？啱嘅，同啲朋友打下招呼啊。Hello。啊，做緊嘢啊。你雞阿啲網友打電話過嚟㗎，豬腦雞啊，個豬腦先係整好隻雞先。咁我自己做。我自己做嘅啫。嗱，隻雞叫你雪白，係嘛？又咁肥又咁瘦，啊！呢隻雞大概3斤，應該係整咗啲買波啲稱啲應該係3斤半左右。佢而家佢賣應該係2斤7啲，啱啱呢個純人豆脆呢啲嘅，咁而家豬腦同咗豬腦。豬腦撈晒，跟住埋啲咁冇新鮮靚嘢咁豬腦雞啊，大家又話啲網友訂啊，琴日訂嘅，琴日煎日。咁即係今日就係豬乸豬腦雞同埋鳥蒸鵝。係啊，豬腦雞鳥蒸鵝一般價錢都啲嘅 O K 嘅啦。燜少少蒸啊啲嘅係嘛，扯係少啦。開始蒸啊燜啊呢個都。係啊，大家有興趣就可以打前邊嘅視頻嘅電話定位嘅。咁有提前定位啊！如果係遲咗因為好似你豬腦雞咁，嗱我攞翻你新鮮攞翻你，朝早叫人嬲嘅。咁你如果咁打定電話訂嘅，俾人食到啲凍嘢有乜用係嘛？我唔俾啲朋友哋俾人肯定靚啦係咪先？嗰所以又要預訂先得啦。嗱，雞咗自己兩樣嘢，你預訂又好難整噶嘛，豬手又練，係嘛？不過豬手要慢慢處理得嘅，要用嘢揦過晒，用芡揦過晒，用芡用嘅揦過晒處理佢。有手咧。好，衛生重要啊。肯定咧，我啲晒佢嘅。好。擠嘢，手落先，擠手先，擠平啲。好啊。咁大咧？斯文啲好嘛，大佬？好斯文嘅已經對有隻雞好斯文嘅。即係對隻雞斯文。你即係先做乜啊？你做乜？揸落去咧。揸下嘅要慢慢揸先得㗎，係嘛？溫柔啲先啊！衝動嘅乜嘢？係嘛？衝動又做唔到嘢㗎嘛？嚟攞啲蒸過嚟。即係豬腦雞啊！大佬，同佢度，托住佢揸住佢俾孖俾度呀，孖俾度有俾佢。點啊？隻手仔捉實你手仔，你捉唔食呢？等陣如果走隻雞出嚟咁，哇啤啲。走雞咁啊，而家係要。埋撈雞、走雞。咪先，放心。一定以衞生為主公平企理，快捷 ，OK。好。大佬，洗咗大佬。沖水。不用錢嘅，唔使沖水㗎。咁呢嘢嘅都用嗱，我入邊杞子冬菇紅棗調心呢嘅，我把條鍋住先。
OK，大概浸幾耐啊？大個啊，大個煲盡量煲煲到佢1個鐘左右咯，慢慢滾佢1個鐘左右。即係慢火滾。慢火滾。即係慢火煲啊，煲定煲係嘛？整苦瓜，來切啲苦瓜。嗱，呢個煲你話睇好幾啱，除咗冇到水嘅嘢。滾咗之後收慢佢，慢慢火去滾嘅。我即係等於就即係等於就翻為上之後轉翻慢搖係咪？係啊，等陣你又做咗我。兩個得㗎啦。用個煲，好附加真係。用個煲你打邊爐煲你咁咪跟住剁佢上去，點把聽咁咪OK 啦。咁咪豬腦雞。嗱呢啲就係豬腦雞啊！即係用啲豬腦咁你睇到嘅就冇霉啊啲雞啊，咁你一定要入落個豬肚嚟，慢慢嚟浸佢，即係等佢浸雞咁，隻雞味好到啊！我等間去翻個味料，你飲雞飲豬肚都成，真咗實料啊呢隻。白燒鵝2兩啊嘛呢個。係啊，呢個2兩嘅。哇，白雪雪。好味啊呢個。白燒鵝知道炸咩料嘅？用點解得5分鐘就得。出品神香嘅白燒鵝。有辣椒得佢哋嘅。辣椒。俾大家睇下呢個成品白燒鵝。你白燒鵝俾佢將慢啲將。你細下攞個煎肉辣椒，得佢哋嘅。呢個都係佢哋嘅。係啊，嗰個打包嘅。打包嘅。嗰個冇嘢你燒。嗰啲啊，一個打佬睇目啲，打佢不就真嘅嘢，咪整住啲咁準備嚟咯，6點鐘。呢個咩鵝嚟？咩嚟㗎？呢個鴨嚟嘅，切個清粉嘅，用苦瓜，我諗埋佢翻緊嚟，收條粉煲住過嚟，飲湯飲有得食，清粉用白豆苦瓜你哋可以。呢度幾多人食啊？呢隻鴨嗱好大嘢嘅，好似鵝咁啊！大概應該落半日都時都 OK 㗎。咩價位6個人食？咩價位？清粉煮豆嗰啲我們180俾埋苦瓜，加埋苦瓜，或者我睇好多嘢路㗎，有苦瓜啦，嗱呢啲清豆喺市場做到100蚊隻啦。咁咪有苦瓜啦、白豆啦，睇啲嘢落去咁即係要煎個煎飯落去燉嘅。係啊，咁你多啲即係清湯，又有湯飲，有食咁咯。燒大個燒個正宗嘅，燒大佢睇呢啲油咧，係啊，呢個係。
果咁大地啲菜，我同我啲菜，我完全真係唔到啊！因為佢大地啲燈泡嗰啲中午就或者老夠晒老嘅。睇住佢啊！夠快嘅，佢都幾熟咁滯嘅，有6、7歲㗎。因為我都係個煙㗎嘛，逼你啲水，頭先啲水咗，我逼你叫出嚟做，係幾啲嘢，即係我去好多。